嗱，到而家咧都仲有好多朋友仔問咧點樣揾阿小高哥整電腦啊、維修手機、換電換 mon 啊嗰啲嘅。咁啊，今日拍翻段片啦，咁啊大家有興趣咧就跟住段片去揾阿小高哥點樣去整手機啦。因為好多朋友仔換電啊，或者壞咗部手機去整咧，如果香港嘅師傅第一句就同你講啊，燒咗底板啊，你成架換咧咁樣噶啦，大家都經過呢啲經歷好多次噶啦。所以今日咧就專登再介紹下小高哥個店鋪喺邊度啦。Hello， 我係 Fanky 啊！嗱，嚟到呢度遠望數碼商城咧，就都係同大家介紹下小高哥嘅位置。咁有啲朋友咧，到而家都仲係有問阿小高哥度點去啊？唔識去啊！嗱，大家望住啦，嗱，門口咧就係呢一個數碼內閘無懈可擊呢度。嗱，大家見到咧五顏六色個門口遠望啊，寫住啊，喺呢度入，因為呢個門口係新開嘅門口嚟嘅，同埋咧裏邊咧而家咧就有一個好好嘅記認嘅。嗱，大家行入去嘅時候咧，以前咧呢度係唔通阿小高哥嗰度嘅，咁而家我哋行到呢度入去呢，一條直路行入去，大家再望下右手邊，嗱，右手邊咧呢度就多咗兩張橙色嘅燈，呢度係真係一個地標啦，當個小中庭啦，喺度講，喺度俾人休息啊，同埋喺度等都得。咁我哋只要向住姊妹科技呢度去望過去，一條直路行入去呢，就係小高哥嘅位置啦。嗱，喺呢度一條直路行入去呢，就我哋見到嘅成輝通訊啦。嗱，大家見到啊，呢一個紅色招牌呢，就係成輝通訊啦。嗱，咁其實講真啦，佢嗰個業務呢，大家睇我都講過好多次㗎啦。關乎手機啊、notebook 啊、電腦嗰啲維修啊、換電啊，同埋有好多手機殼嗰啲配件都有得賣嘅。咁啊，再到帶大家睇下間鋪頭啲產品啊。嗱，其實大家嚟到小高哥度咧，就睇到佢有好多咧不同手機嘅機殼啊，嗰啲掛繩啊，出售嘅。咁其實咧，你咩手機嘅機款咧，你嚟到咧同佢講就得㗎啦，你唔需要自己揾嘅，因為咧好老實，我去咗咁多次，你叫我揾啊，我都唔識得揾啊。佢全部擺晒喺度，嗱，平板啦、iPad 啦，甚至有啲三叔嘅 pad 啊，嗰啲都有，嗰啲好多咧保護殼都有嘅。咁同樣咧就係話你唔好諗住淨係做呢啲咁嘅專門嘢喎。咁而家夏天嚟咧，風扇仔咧，阿小高哥都有賣嘅喎。所以有陣時大家見到佢個鋪面上面冇嘅嘢咧，不妨開聲問下佢，究竟佢有冇賣？咁佢如果有嘅啦，佢都會介紹俾大家嘅。咁另外今日去到咧，見到佢同人哋咧就貼緊 mon 貼，咁啊跟住咧有個電腦做維修，咁啊順便問下佢維修方面上邊嘅問題啦。嗱，咁呢部 Lenovo 咧就係啲舊機嚟嘅，咁就唔係好舊，咁但係咧就無謂講佢啦，只不過就話佢呢啲機嘅電啦，同埋佢嗰個 hard disk 啦，同埋嗰個 RAM 咧，你都可以加嘅。咁電方面咧就好老實啦，而家呢個世界嘅 notebook 入邊有人換電㗎，咁但係如果大家想去加大個 RAM 啊，或者加大個 hard disk 咧，你都可以俾阿小高哥搞嘅。咁啊〜一路傾佢就一路整，就同佢問下咧，就好多人咧拎啲手機嚟咧俾佢整咧，都係好似香港咁樣嘅問題啊！就係咧有問題，香港嗰啲維修就話你燒底板啊，咁其實嚟到咧好多嘢都有得整嘅。小高哥就話基本上咧90%啊，8、9成裏邊嘅都可以整得翻嘅，同埋資料係可以8、9成都攞得翻嘅，唔會話嘛一換底板咁一嘢都冇晒咯。所以香港嘅朋友仔咧好多時就俾啲維修嗰啲店鋪就成日講換底板啊，你嗰啲資料冇㗎啦，或者而家過咗啲資料先，過咗啲資料就買嗰部新機啦咁。所以香港嘅維修個服務咧真係同上面大陸就爭好遠啦。嗱，其實我唔係話小高哥嗰個佢個服務好誇張，咁其實喺上面華強北咧好多店鋪嘅服務咧都 OK 嘅，佢哋會同你咧真係睇下個副電腦啊、手機啊有啲咩問題，真係同你哋去維修嘅，就唔會一嚟到咧就話冇得整啊，絕症啊，冇得醫㗎啦，買個部新嘅咧，咁啊真係大家都冇癮係咪？嗱，咁另外咧平板電腦啊、notebook 啊、手機呢啲二手買賣咧，你嚟到可以揾阿小高哥啦。我上次咧早2次拍過啲短片咧，都同大家講過㗎啦。
咁你二手手機啊、平板啊或者 notebook 咧，你真係要嚟到俾咗個價錢佢，即係你自己心目中嘅 budget 去到幾多，咁你同佢講，咁佢就會同你揾嘅，就唔係佢唔係話即時擺晒好多二手貨喺度啊，即係等你買啊，同埋咧收機佢都收嘅，咁啊大家就係嗰句啦，你覺得個價錢啱，你咪收咯。咁另外咧，小高哥都會同大家咧裝呢個谷歌啊 VPN 嗰樣嘅，收費就喺熒光幕上面打咗出嚟啦。因為我同小高哥都傾過啦，佢唔會做到最平嘅，亦都唔會買到部咧平靚正嘅手機嘅。小高哥做嘅咧就係一個售後服務嚟嘅，譬如你部手機或者什麼產品都好啦，喺嗰度買咗覺得有問題咧，佢係可以隨時同你維修或者更換嘅。咁當然你唔可以話唔好用啦，唔好用翻嚟換或者翻嚟退貨，即係呢啲又係嘥氣啦。咁所以就話如果你一個相熟嘅店鋪、老實嘅店鋪，你去出部二手手機或者買部二手嘅平板、notebook 電腦嘅，其實個信心係好重要嘅，因為大家香港人有一句好金句名言啊，就係包門口唔包街口啊嘛。同埋有樣嘢想同大家講下，就係話大家去買二手 notebook 或者二手手機嘅時候，當然嗰部手機咧就已經係重新翻新過或者重灌咗一個系統上去。一啲新裝咗系統而冇資料喺裏邊嘅機咧，一定行得順嘅。大家記住呢個道理啦。嗱，因為喺華強北買嘢咧，好多朋友就話：哇，爭成300-500蚊一部平板或者一部手機，隔離同呢度爭300-500蚊喎，點解爭咁遠呢？嗱，我可以話俾你聽啊，好似啲平板為例，一部6GB RAM 嘅平板同一部8GB嘅平板咧，乜嘢都冇裝，淨係裝咗 Apps 上去嘅時候咧，運行咧初頭一定係大家都咁順嘅。所以有陣時好多香港人咧就俾啲老闆咧美言幾句就氹到啦，就話其實咧都係一樣嘢嚟嘅啫，不過我就賣平啲，其實係咪真係賣平咗咧？還是佢揾一啲低階嘅同一啲高階嘅產品相比，當初乜嘢都冇，淨係裝咗個系統嘅時候，所有高階低階嘅機都行得順㗎啦。但係當到返屋企裝一啲軟件落去，甚至乎 download 一啲資料落去啊，或者戲啊落去睇嘅時候咧，就立見高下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唔再講平板呢樣嘅。總之咧，我一上去華強北維修電腦或者買賣二手嘅產品啊，無論手機、平板、notebook 都好，揾一個可靠、有良心嘅老實嘅商人咧，啲店鋪咧係好重要嘅。所以大家見我華強北嘅片咧，講嚟講去咧，維修電腦、手機咧都係揾小高哥噶啦。咁啊，始終咧係一個信心嘅保證嚟嘅。我同佢拍片啊，介紹佢我都有冒險噶嘛。佢唔老實，我咪俾人鬧死。嗱，咁另外咧，我就發現佢間店鋪咧都有呢啲咧正嘅芒貼喎。咁但係呢隻星星牌子咧，我哋叫佢星星牌子啦。咁其實就好貴嘅，比較貴嘅。咁亦都冇乜必要啦。咁但係咧，其實有代替品㗎嗱，就係而家我鏡頭呢個啦。嗱，呢一隻防藍光啦，隔離呢隻咧就係磨砂嘅。咁隔離呢一隻咧就係高清啦。咁最右手邊呢隻黃色嘅咧就係防窺啦。男人最緊要啦，千祈唔好窺。咁啊最緊要防窺。咁啊四隻嘢咧，我就好推薦大家，如果換芒貼咧，試下大家中唔中意嗰個質感同埋個感覺啦。我就覺得呢幾隻芒貼咧好好用嘅。咁價錢方面咧都係25至30蚊左右。我小高哥就話咧防窺嘅咧就會貴幾蚊嘅啫，唔爭好遠嘅。好啦，今日有關成輝通訊嘅視頻咧，內容就播放完畢啦。咁希望如果大家有需要嘅買賣二手機或者電腦平板嘅咧，可以嚟揾下小高哥嘅，係信心嘅保證嚟嘅。睇完片啊，記得做3件事啊：訂閱、分享、俾個 like 我，記得撳埋個鐘仔啊。咁啊，下次有新片嘅時候再同大家見面。我係 Frankie 啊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